唉，呢度做足4年，真係蝕足4年。6月12號，真係好唔捨得同大家講再見。Hello， 大家好，我係香港辣媽。今日辣媽咧嚟到我哋元朗螺螄粉店，喺元朗5間鋪嘅其中一間開呢個螺螄粉店。其實嘅初心就係因為我哋嗰陣時疫情幾年，好多老街坊熟客仔同辣媽講：喂，辣媽，呢幾年又返唔到內地，食唔到螺螄粉同埋廣西老友粉，佢哋真係好掛住呢個味。而且辣媽亦都好中意，咁跟住辣媽就開咗呢一間教育路呢個螺螄粉小店啦。其實呢間鋪咧，辣媽真係開咗4年㗎啦，亦都撐咗4年。呢個4年間，我哋呢間小店一直都虧損當中。今個月6月10幾號，我哋就租約到期啦。無奈呢個經營壓力，因為4年當中都真係冇賺過錢。當然呢個亦都係我哋自己嘅問題，我哋都冇咁嘅精力同埋技術，將佢呢間鋪做得更加好。咁我哋亦都知道技不如人，做唔到非常之出色，呢個係我認嘅。咁所以呢，呢個租約到期，辣媽亦都無意再續約。我哋呢間鋪呢，其實都好多街坊中意我哋嘅螺螄粉啦、老友粉啦。雖然我哋嘅味道同內地去比，當然係會有差距嘅。亦都有好多顧客話我哋呢度性價比冇內地好，呢個係當然嘅，因為香港地講真，租金貴，人力成本高，食材成本高，所有燈油火蠟經營成本都高於內地。你話要我哋做到一碗粉嘅價錢同內地睇齊，真係絕對做唔到。其實呢4年嚟，我哋都好努力咁樣去俾心機經營。無奈開關之後，我哋嘅生意越嚟越差，越嚟越差。喺呢度我都要同我哋中意食我哋辣媽螺螄粉同埋廣西老友粉嘅街坊熟客仔們講聲 sorry， 真係唔好意思，咁都要同大家講再見。心姐，嗱，我哋6月12就呢度就正式結業噶啦。我記得當時呢間鋪係由你開張負責去做開鋪嘅，而家亦都係由你嚟做呢個結業嘅收尾。點樣啊？講下心情。好唔開心。嗱，頭先心姐一講到咧嗰個結業嗰度咧，其實佢都好唔捨得，佢都非常之唔開心，唔捨得我哋啲好多老街坊老熟客，因為呢度螺螄粉雖然生意唔好，我哋其實都好多 fans， 忠實 fans。好多中意食我哋廣西老友粉同埋螺螄粉嘅一大紮客，真係都會日日嚟幫襯。我哋發出結業嘅消息之後，其實心姐都收到好多啲街坊話，可唔可以冇執啊？可唔可以同辣媽講冇關啊？咁我哋其實都好唔捨得㗎，因為呢4年雖然蝕咗4年，我哋其實都擺咗好多心機。所以呢，無奈於壓力同埋租金等等，所以今個月6月12號都係要靠你嚟做收尾啦，收好個尾。雖然我哋結業啫，我哋呢10幾日都要做好我哋嘅服務出品，亦都要同廣大嘅老熟客、老街坊講，我哋只係結業，今日嘅結束唔代表係真正嘅結束。我哋辣媽仲喺元朗嘅，仲係一直喺度元朗服務我哋元朗嘅街坊。辣媽呢，仲有其他嘅門店。比如安寧路嘅麵館，仲有西青街辣媽私房菜，大家得閒都可以過去坐一坐㗎。6月12就正式結業，大家揸住呢10幾天過嚟食多幾餐，解下呢個螺螄粉嘅癮啦。我哋再見。